西環，陣間再話俾你聽去咗呢間又係人海鮮咧，呢個有鮑魚啦，有蜆啦、沙白啦、紅嘅蜆啦，有三點蟹、藍蟹啦，跟住有基圍蝦，有瀨尿蝦，有大頭蝦。嚟料蝦咧，幾隻啊？跟住有啲花螺啊、花甲啊，跟住有呢啲凍嘅就可以愛嚟淥嘅呢啲，有啲生果啦，有啲生料啦，呢度係打邊爐嘅，咁就係嗰啲菜啊。有啲肉啊，田雞都有嘅，跟住嗰啲丸啊，嗰啲都幾多款式。跟住有啲熟食啦，有醋飯啦、蘿蔔，有椒鹽瀨尿蝦。跟住有碗仔翅啦，有啲熟食嘅可以攞啦。跟住有啲醬料區啦，同埋嗰啲前菜凍嗰啲沙律。跟住有人可以任攞㗎啦，都有飲啦。跟住有甜品，甜品都好似幾多款式。送後排。跟住有雪糕啦，甜品有啲蛋糕啊、Tiramisu啊嗰啲，但都有黑森林啊、芝士蛋糕啊，有優酪。都幾多款。Hello， 今日咧我哋咧係4週年啊！阿星星先生佢頂咗我4週年啊！我哋係拍拖4週年紀念。咁今日咧我哋去咗西環呢個西城水產海鮮火鍋放題啊！咁頭先行咗個圈啦，睇到有咩食啦，跟住咧就係1人1鍋嘅，佢嗰個就係花膠金湯，我嗰個咧就係唔知乜嘢紅湯，陣間話俾你知咩味。有少少酸嘅。係啦，酸紅湯咁樣，跟住咧有啲熟食咧就攞咗啲脆肉蝦啊、冬菇啊串咁樣啦，跟住就有個燒蠔啦。咁佢有個熟食就係椒鹽瀨尿蝦，咁我夾咗啲前菜啦。呢個就係愛嚟淥嘅海鮮，但係呢隻雪貨就我平時係唔會攞嘅，唔知點解佢攞咗呢啲。跟住呢個係田雞髀啊，嗰個牛柏葉同埋鵝腸啦。咁佢牛都有4款嘅喎，你睇到4款都唔同嘅。應該都唔止4款啊！我見到佢應該仲有6、7款。係啦，咁佢牛都好似好多款式咁樣嘅。呢度仲有好多嘢食，陣間再攞。係啦，1人1鍋嘅，咁個蠔要食咗先啦。係啊。佢淨係食到個蒜蓉味，咁佢又唔會有咁怪味嘅。咁個燒蠔都 OK，唔錯。但係咧，佢呢啲牛咧就冇寫佢係咩名咁樣。脆蘿蔔。呢啲啱啱洗嗰啲海鮮啊，個湯酸酸地，好開胃。咁隻牛都好腍，唔知咩部位，因為佢冇寫啊。但係佢個牛都好腍。跟住佢攞咗啲蟹啊嗰啲翻嚟啦。脆肉瓜，
不過呢啲熟食就冇攞入凍咗。呢度應該係多數都係叫撈海鮮。啊，試佢第二款牛啦！都係好濃。嗱，四款裏邊油花最靚係呢一款牛。咁個酸湯都幾開胃，酸酸地，佢又唔係冬陰功，但係有啲酸味嘅湯。跟住咧，呢個牛味係最重嘅，試到第三款。咁試下呢個酸酸。咁呢個係最肥嘅。哇！好開胃。係啊。咁佢四款牛都唔差。我哋今日咧揀呢個係2個鐘頭零9個字，咁任撈海鮮連呢幾款，即係多啲嘅牛咁樣啦。咁就398蚊嗱348加30蚊啊嘛，3本係310幾嘛。陣間再話俾你聽幾錢啦。適逢今日做冬加呢個4週年，哦，係喎，今日係冬至啊！所以同大家講聲冬至快樂。即係晏啲仲要食湯圓啊！冇錯。本身咧，阿媽同細佬咧就問我今晚做唔做節啦，但係咧，我話今日咧係呢個4週年啊，所以咧我哋都係拍拖食飯啦。我哋應該都係首次嚟到山卡拉咁遠。我哋好似冇去過西環拍拖，係好似冇喎。好少行去呢邊。但係咧，聽聞西環應該係有好多好好嘅嘢食。得閒去啲唔同嘅地方食下都 OK 嘅。不過唔知係咪咁入嘅關係咧，都係坐得一半人到咗呢度嘅場。而家係7點9啦，都叫黃金時間。咁呢度坐大半咯，又未唔知係咪個個喺屋企做節咧？啊，不過都係因為做工好少話咁樣嚟打邊爐。我唔食呢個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對於我哋食飯嚟講咧係幾好嘅，即係唔使喺度等啊嘛。個新鮮嘅瀨尿蝦，一人一鍋咧，都幾開心喎！如果4個人咧，就可以試4隻味咯。同埋咧，可以好快熟，唔會好似好大煲嗰啲咁。係因為平時咧一多人咧啲嘢就抌晒落去咧，一鑊熟咧，跟住咧就有排都唔滾。係永遠都唔會滾嘅咯。咁你自己中意食咩就淥乜嘢咧，咁樣就可以控制到佢。新鮮嘅蝦係實淨嘅，有2隻蝦嘅喎，一係大頭蝦嚟喎。未咯。本身咧，我哋係諗住去食西餐啦，去拍拖，去食龍蝦、食牛扒，跟住係算啦，冇啦。我哋其實對西餐都係麻麻地。其實點解我唔會去揀西餐咧？係因為我哋經歷過好多次嗰啲咩週年啊、生日啊嗰啲，真係其實唔係幾啱我哋嘅，
即係個場合啊，我哋已經去過啲好寧靜嘅地方啦，又即係你知啦，食西餐咧又要好耐喎，出啲嘢，咁我哋咧就係一個快食快速咁樣係同埋食一西餐餐。都係唔係好啱我食。日日翻工已經對住西餐啦，唉，大佬放假就食下其他嘢啦。咁我話真係，即係大時大節啊，咩節日紀念啊，係一定要食啲即係西餐，即係好似好即係點講啊，有儀式感嘅嘢，可能食呢啲咁，我覺得會開心啲咯。嗱，一個椒鹽瀨尿蝦咧，佢就係烚完跟住撈啲椒鹽啊，佢唔係炒唔係炸，佢應該係烚一烚，跟住就多試下先。撈啲椒鹽喺面頭咯。不過你唔可以期望咁高㗎啦。哦，佢呢個應該係烚完，兜兩下。係烚完跟住揼啲椒鹽撈勻佢就唔係炸完咁樣炒啊，或者係兜啊，佢就純粹係冇錯烚熟咗。哦，好，唔該晒你。佢純粹係嗰個係烚完個瀨尿蝦，跟住就撈啲椒鹽咁樣。下一間咧，我想試下嗰間咩水茶館，嗰間好多人去嗰間。千海唔係千島，成日讀個千島添，成日覺得千島醬。係啊，下次就想試下千海水產。牛柏葉。啲蟹應該 OK。嗰啲牛柏葉咧，浸嗰啲唔知咩，浸得太耐咧，即係你水油咧，咪浸嗰啲嘢，所以咪浸到佢個爽嘅。佢呢個牛柏葉係浸到過咗龍。應該係浸嗰啲水啊。呢個係花蟹，藍花蟹嗰個，都幾靚仔啊！你掉錯咗個兜啊！咁隻蟹都幾靚。細細隻真係幾好食喎，夠甜喎又。好大隻嘅魚。鮑魚。哇！佢隻蟹真係好實肉啊，新鮮嘅，不過游緊水咁樣撈上嚟，一定係好食㗎啦。不過南花蟹同呢個三點蟹，我覺得三點蟹好食過南花蟹。佢甜過南花蟹，但係南花蟹係實肉啲。跟住到我最中意食嘅花螺。點解呢度有蛋糕、有雪糕啊？好多甜品喺度。佢呢度仲有好多啤酒，仲有1664山啤。如果飲酒嘅可以過嚟呢度。我哋飲酒使唔使加錢啊？佢就冇寫話要加錢喎，我見佢就咁斟都得㗎咯喎。啊！咁如果呢個價錢連埋啤酒咁啊抵喎。嗯，
如果我啲 friend 咁樣，淨係酒都飲到6瓶， 6、4狂啊！佢淨係飲酒都翻本啦，唔使食嘢。就算佢唔打邊爐，就係飲啤酒佢都翻本。係，冇錯。其實打邊爐樣樣喺屋企買少少咧，即係都挨近買成1000蚊，你又要洗又要煮，所以出到嚟食可能每樣少少都仲好，咁啊反而仲平。即係你話可能一家大細又冇得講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你真係2個人，其實呢啲都唔錯嘅選擇。因為你樣樣買少少都1000幾百，即係冇得走啊！邊有得平啊？呢樣20蚊，嗰樣30蚊，跟住嗰樣可能肉已經100幾200蚊，或者平嘅都100蚊咁樣，加加埋埋買埋嘢飲咁樣，跟住翻去洗餐死1000幾百，一定係冇走雞㗎啦。咁我不如出嚟俾8嚿水咁樣食，唔使煩，樣樣都可以食啲。因為咧，我哋2個人咧又好難散嗌，又要2個人散嗌，嗌得碟菜又嗌唔得碟肉，你都唔知食得邊樣。所以呢啲就啱我哋啦，每樣攞少少。咁呢個田雞咧個肉咧，又唔係好實淨咁樣咯，我又唔識點樣形容佢。始終佢唔係新鮮即湯，咁佢都可能會有一段時間係雪藏過。但係你喺呢啲地方食到田雞其實都有啲奇怪咯，即係冇期望咁高啦。真係冇得期望嘅。如果係8.3，但係佢個場已經清咗大半啦，剩翻細半人喺度，即係可能呢個區咧係西環，佢都幾入下，所以都係街坊生意，同埋今日應該做工，所以就真係靜啲。哦，我知你講嗰個係咩奇怪，佢好似雞肉，即係生生地嘅雞肉嗰種感覺。總之就係唔夠實淨咯，散散地咁。佢好之後好滑嫩嘅，但係我又真係未食過呢啲田雞係滑嫩。丹麥豬。正想揾你咧。
試阿肥波先生咧就攞咗啲我一定唔會攞嘅嘢啦，呢個煙鴨通啦，同埋呢個炸蝦啦，跟住仲有呢個魚蛋魚蛋魷魚蘿蔔啦，同埋呢個肉脆飯啦。呢啲咁嘅嘢咧喺呢個課題裏邊咧，我稱之為低質素嘅嘢咧，就好嘥咗我食嘢嘅 quota 啦，所以我係一定會攞嘅。我係用我啲 quota 嚟食啲好食啲㗎嘛。我係勇於挑戰。我見到有朱古力棉花糖、朱古力噴泉啊！咁犀利？有朱古力噴泉啊！係喎，朱古力噴泉。陣間可以去攞朱古力噴泉棉花糖啊！朱古力噴泉棉花糖。係加湯啊？但係肥波係唔食棉花糖，加少少咯。小姐，需唔需要加啲湯咁啊？好啊，唔該你喎。唔使客氣。啲嘢食 O 唔 OK 啊？幾好啊，都唔錯啊。第一次嚟㗎，介紹多啲朋友過嚟啊！係啦，我頭先嗰個咧叫做貴州紅酸湯，即係佢係酸酸地，跟住又唔係辣咁樣，但好開胃嘅湯。跟住咧我哋揀咗呢個咧就係2個鐘頭9個字嘅，咁就因為佢7點半前離座或者9點後入座咧就288蚊。咁如果揀2個鐘咧就318蚊，就唔係頭先講嗰啲幾點前幾點後啦。普通時段就2個鐘係318，我哋揀2個鐘頭09個字，咁就係348蚊。咁你計佢348蚊再加1嘅話，即係400蚊有找啦，都係。咁348蚊加1，咁我又覺得香港嘅話，你要得咁嘅地方俾你，又有咁嘅海鮮，有咁多嘢俾你飲，又有嘢俾你食到飽，又甜品又成，咁400蚊一個頭。佢仲要唔係 cheap 嗰啲放題嗰啲咁嘅求其嘢喎，咁佢又新鮮海鮮又唔係咁講啦，係咪？同埋佢啲肉都靚仔嘅，即係唔會話好核突嗰啲肉咯。有啲放題嗰啲肉就永遠都係好渣嘅肥牛，咁起碼佢都有幾款牛俾你食。決定我留翻個肚食甜品啊！係啊，即係次次食親呢啲咧就會食唔到甜品就完咗㗎啦。冇錯啦。我今次係要食甜品，我見到好多款芝士蛋糕細細粒，跟住有雪糕，有糯米糍。有蛋糕，我決定今次係要食甜品。甜品料理，次次見到啲甜品好靚嘅，但係最尾都係食唔到，太飽啦。要即係一粒先。棉花係一粒一粒定係一串一串咁咧？嚇，2粒啫，我都係食，咁我一切。一粒一粒試，好啦，會唔會有技巧嘅？就係朱古力要浸死啲棉花糖啊！睇唔睇到？啲朱古力已經成功咁樣浸死咗我粒棉花糖啦！咁會唔會滴嘅喎？好啦，會唔會黐埋一嚿咧？因為咧，肥波先生係唔食朱古力嘅，所以我只可以玩2粒嘅啫，自己食。朱古力已經成功浸死咗。呢隻係咩朱古力醬啊？佢有冇介紹喎？總之就係朱古力棉花糖。睇下嗰座朱古力噴泉。朱古力沙。嗰一個朱古力棉花糖自己整嘅，應該特別好食嘅。棉花糖就硬啲咯，不過真係知道個過程。自己飲下啲朱古力開心啲嘅。佢報錯了，嗰個唔係 Dreyer's，嗰個係哈根達斯。我唔係話
啊係喎，我啊係喎，係係喎錯咗。係喎係喎跟住我攞咗甜品啦，3件都係芝士蛋糕，一個係就咁普通芝士啦，跟住呢個係海鹽 Oreo 芝士係嘛？呢個係藍莓芝士啦，跟住呢個厚蛋卷忌廉咁樣嘅。啱啱仲有一個榴蓮班戟，不過俾人攞晒咗。跟住咧，我仲諗住食雪糕，不過咧雪糕咧係我哋好驚嘅一樣嘢，因為驚未搭車已經要揾廁所啦。冇錯啦，所以可以喺度食完即刻去咗先，唔使驚呢度有廁所嘅。但係最驚就係而家未想去，跟住一去到車站附近啊，咪或者準備搭車嗰陣就好想去啊嘛。呢個先係乞人憎嘅地方啊嘛。好啦，木通布啲，試下先。所以多數都係攞貨嘅。拜拜。我呢個木康寶啲幾好食。我略為覺得佢唔係幾夠味咯。如果兩個嚟講，我諗木康寶啲會稍勝一籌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試甜品啦。試第我雪糕一件。先，幫我攞一個雪糕同一個糯米糍。咩味啊？哈根達斯雪糕咩味啊得一款啫嘛。一款咩？跟住一個糯米糍。芝士蛋糕。係咪得一隻味嘅？佢一個得個甜味。咁喺度攞得啦，一隻味就唔該你。因為如果當提甜品嚟講咧，就唔可以要求太高啊。甜咯，但係就唔冇乜芝士味咯。不過就係哈根達斯，佢仲要係我最中意嘅曲奇味。仲有雪米糍，我先食咗個雪米糍先。我哋要攤一陣，唔可以咁快。點啊？甜咯。其實呢啲多數都係全部都係現整嘅蛋糕咯。即係個甜味咯，冇乜芝士味，冇乜咁佢唔係去主打，多數都係甜品咯，OK。都係叫甜品咯，係咯，即係叫有嘢甜下個口咯。冇錯啦。咁結果我哋係食唔到2個鐘頭9個字嘅，我哋係食咗個半鐘咋。基本上每一次我哋食嘢都係嘅，我哋都係食唔到。我又諗住去打邊爐啦，又要搣海鮮啦，咁我就費事2個鐘頭咁趕，咁佢就會叫你決定係你要2個鐘定係要2個鐘頭9個字。咁我諗住爭30蚊，咁你哋食埋甜品，我太睇得起自己，我就要咗2個鐘頭9個字。結果咧，而家係個半鐘，我已經就嚟食完啦。咁即係2個鐘一定係有找嘅。其實我哋都唔需要咁擔心啦。每次我哋食嘢咧，都係叫速食咯，可以用速嚟形容。唔係，我哋真係食得好有效率嘅又。我哋西餐都係咁樣嘅。1個半鐘已經埋尾啦，咁我要2個鐘都已經有找啦。咁我要2個鐘頭9個字做咩？我無端端俾多咗60蚊，即係每位30啊嘛，即係2位我俾多咗60蚊，即係加埋即係我俾多成70蚊。拜拜。仲有，我哋同大家講，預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先。呢條片應該係今日或者聽日就會出㗎啦，所以就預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啊！同埋今晚係冬至啊，冬至快樂啊！我哋陣間仲要食湯圓嘅。好啦，唔講啦，再見。拜拜。